咁咧今日咧我又想介紹多一樣嘢俾大家喎，啱啱擺咗上去你個店嗰度，係咁咧俾大家睇下先。哇！呢個係咩嚟嘅咧？嗱，呢一啊，個咧唔係賣部機俾你，你講嗰個技術啊，係一個係叫 FibroScan 嘅一個，其實好似照超聲波嘅咁樣嘅一個儀器啦吓，咁咧嗯唔係好多地方有嘅啫，但係佢準確咧就幫你度你個肝嘅重量，咁從而咧就知道你個肝咧有冇脂肪肝。咁大家都知道肝好緊要啦，即係如果你有脂肪肝嘅話，就可能係慢性病或者係啲代謝綜合症嘅開始啊。即係既然你啲脂肪都入到去包得住你個肝啊，其實你應該咧已經開始中央肥胖啊，或者係有一啲其嗯他嘅情況會出現啦。咁呢一個咧，哇喺阿老徐個店裏邊呢一個 FibroScan 咧，其實係一個service 嚟嘅，即係大家可以嗯咧係去驗啊。咁呢一個其實呢部機咧好先進嘅喎，係都唔係好多地方有，我唔知英國有冇好多地方有呢個 FibroScan 啊。喺香港咧就係譬如喺啲醫院啦，即係可能係養和醫院。廣怡醫院咁就有呢啲 FibroScan 去做啦，咁咧就做一次咧就可能係1500蚊啊、1300蚊啊、1600、1800咁樣都會有嘅。咁咧但係而家我老徐隨時行店呢一個咧，其實咧我就係同一個clinic 合作啦。咁咧你可以咧上去照呢個 FibroScan，即係如果你懷疑自己有脂肪肝。即係或者想知道有冇，咁就可以照呢個照呢個 FibroScan，咁咧係特價咧980蚊。咁呢個嗯照完之後，如果你覺得有嘢要跟進，你睇埋醫生又得啦，或者係攞啲 advice 又得啦。如果你話冇啦，我照完之後 OK 好安心，或者我知道少少啦，咁樣你再去第二度處理亦都得嘅。咁呢個純係粹咧就係呢個 FibroScan 嘅一個檢查。咁喺香港係好少地方有嘅。咁佢咧，嗯咁我就想俾你睇下，我啱啱咧喺上個月咧我就做咗呢個 FibroScan 嘅檢查喎，俾你睇下個 report。個 嗯 report 係咁樣。即係咧，用呢部頭先嗰部機啦，咁你嗯，就瞓喺呢度啦，咁啊護士姐姐咧就會叫你拎起件衫嘅右邊，因為我哋個肝，你知唔知我哋個肝喺邊啊？唔知右邊右右邊定左邊？邊身嘅肋骨哦下邊。係啦，哦即係你個骨下邊冇骨嗰個位咧，嗰個位就係你個肝啊。咁其實哦，咧就係我哋肚腩嗰一圈嗰個位咯。所以如係果男士腰圍多過38，女士腰圍多過30咧，其實都好大機會就係圍繞住你嘅腰度有啲脂肪咁樣。嗯好啦，咁咧如果你圍繞你腰有脂肪咧，其實脂肪咧喺你個身體裏邊係周圍走嘅。咁所以我哋就好驚佢包住咗我哋嘅肝。咁我諗呢一個頭先講個 FibroScan 咧，就係呢個真係我嘅 report 嚟。其實用機器咧去幫你影12張相，嗯咁影呢12張相咧，其實除咗影到你個肝嘅硬化嘅程度之外咧，其實佢亦都幫你磅到重嘅喎，即係你個肝有冇超重咧？咁乜嘢叫一個超重嘅肝咧？就係你嘅肝裏邊唔可以超過11% 係脂肪，即係你嗯其實可以係零脂肪嘅，你個肝淨係一個肝，即係好似我哋食嗰啲豬潤咁樣，就係一個嗯潤咁樣啦，係咪？咁但係如果佢俾脂肪包住咧，呢啲脂肪咧超過佢嘅總重量嘅11%咧，你就係脂肪肝啦。咁咧就會嗯顯示喺一個 index 上面。呢個 index 咧248係條線啦。咁如果低過248咧就唔算脂肪肝。但係有人好低嗯㗎，有啲人110幾啊，好低都有嘅。咁咧嗯248就係條線，248咧基本上你都唔使處理，唔使特別處理。咁但係咧，如果高過248咧，其實咧就開始係一個輕度嘅脂肪肝啦。如果你高過268咧，就係中度嘅脂肪肝。咁如果你個數字係280以上咧，已經係一個 severe 嘅脂肪肝咁樣。嗯咁但係好彩嘅地方咧，其實脂肪肝咧係有得逆轉嘅。我哋個肝好強噶嘛，即係佢就算俾脂肪包住咧，你其實亦都可以逆轉，有機會逆轉。咁我哋最緊要就係要保護住佢啦嚇，你生活習慣好啲啦，或者佢已經俾脂肪包住，我哋去逆轉啦，同埋咧就要睇住呢一個數字啦。呢一個數字咧就係我哋肝嘅硬度啊，硬度。因為如果呢個數字越高咧，你嘅肝就可能會傾向硬化，咁脂肪肝硬化，跟住下一步咧有機會就係肝癌㗎啦。咁所以其實呢啲咧係要一路喺好早期嘅時候隨時要監察住啦。好啦，咁我呢個3.9咧其實係 OK 嘅，因為咧其實depends on 你自己有冇乙型肝炎啦。總之咧就係5點幾、6點幾、7點幾，有啲都係屬於正常嘅。哦，咁哇！你咁好健康大家就喎，好遠係啊，喎，我你個肝。好遠係啦，係啦。咁咧就所以咧
大家即係其實呢個 FibroScan 一個好簡單、好前期嘅時候咧，你就已經可以知道自己肝嘅情況咯。好啦，咁如果喺阿老徐呢個隨時行店嗰度你買呢個 FibroScan 咧，咁會點咧？買咗之後點啊？跟住我去邊啊？去點樣做啊？咁樣咁你購買咗之後咧，我哋就會將你嘅資料咧就俾個診所啦。呢個診所喺中環嘅，咁嗰個醫務所其實佢係一個內分泌科嘅醫務所，但係佢有呢部機，有呢個 service，咁咧就呢個診所咧就會聯絡你，即係按住你俾我哋嘅資料，咁佢會 WhatsApp 聯絡你啦，打電話俾你啦，咁咧就同你約一個時間啦，約實你究竟想幾時上去做，咁你都唔使話一定聽日啦、後日啦、呢個禮拜啊，你一年內你即係我其實11月先翻嚟香港喎，我想到時做呢個脂肪肝嘅照啦。咁你又想爭取呢個優惠，咁你就可以即係先喺隨時行店度購買，然之後就同診所就會同你聯絡啦，咁樣咯。咁好啦，咁假如你驗咗出嚟係真係，喂要關注下喎，咁咧你可以即係醫生咧，佢喺度嘅話咧，佢會同你有一個簡短嘅 report 講下俾你聽你嘅狀況。咁然之後可能 advise 你，如果你真係要好嚴重要 medication，咁佢會 advise 你點做啦，或者係你可能咧。就係一啲嘅好嘅 supplement 咧，有機會幫你逆轉你嘅脂肪肝。咁就係呢一隻我哋一路都有介紹嘅呢一隻叫 L10 嘅一個主要係花青素嘅一個supplement 啦。咁我想俾你睇咧，嗱呢一個咧係我3月做嘅223啦。其實咧我喺2025年嘅6月咧，我係水深火熱啦，係去到276嘅。我咪成日話自己肥嘅。276，咁276咧，其實按呢度睇咧，已經係 moderate 嘅脂肪肝嚟㗎啦，即係第2期嘅 moderate 嘅脂肪肝，所以我就好急需要係我自己又有食呢個 L10 啦，咁跟住亦都要逼自己減一啲肥咯，因為其實如果一個人有脂肪肝嘅話咧，你嘅體重減到5% 啫，你嘅脂肪肝亦都一定會能夠改善嘅，咁樣咯，咁因為啲脂肪就係個位啦。睇到啦嚇，咁啊呢個首先咧，第一個有一個咁嘅 check 你個肝嗰個嘅服務啦。咁如果你係喺香港嘅，咁你隨時可以咧上去隨時可以隨時行啦。係啦 book 呢個。但係如果你咧唔喺香港，你都可以嘅。就係頭先阿家嫂你所講嘅，就係咧你會可能你 plan 定咧暑假定係聖誕節假翻香港嘅話咧，咁你而家咧亦都可以係做定呢個 booking 嘅。有呢個優惠。係啦，有呢個可以享受到呢個優惠。好啦，咁啊頭先你講嗰隻嘅肝嘅 L10 咧，咁啊其實咧我都幫阿家嫂reorder 咗㗎啦。咁啊呢一個咧係即使我而家咧應該個情況個肝咧都係屬於健康嘅，但係我就覺得咧佢裡面嘅嘢咧其實對個肝嗰個保健咧有好大嘅好處嘅，所以咧就算係我冇脂肪肝都好咧，我都係繼續會食嘅咁樣。係，咁佢最主要就係好高嘅花青素啦，同埋有薑黃啦，咁呢啲咧全部都係對肝非常之好。咁我亦都係實實在在咁樣個逆轉啊，即係頭先我哋講話呢個223就好健康啦嚇，咁但係其實咧我9個月前咧係276咯，咁呢個都係即係真係見到係可以唔需要用藥即係唔使有 medication 或者係冇做一啲其他嘅治療，但係就係一個 supplement 嘅方向去幫自己個肝抗氧化咁樣咯。好啊，咁啊嗱，介紹就嚟到呢度啦。